好啦，到第7條啦，即係 Section B 短題目嘅第2條嘅 Part A 啦。咁係由303A 指數嗰課嚟嘅3分題。咁啊少少地啦，咁啊計啲乜嘢？佢哋簡化呢嚿嘢嘛。呢啲其實就好易啦。咁睇下你本身啲指數嗰啲規則背得熟唔熟啦。OK。咁佢當中用咗2條嘅規則嘅。咁啊同底啊相乘，同底相乘指數相加啊嘛。同底相乘指數相加，佢即係升 base 就乘埋佢啦。咁啊底數相同嘅時候咧，就把指數相加啦。OK， 正正係咁嘅樣啦。另外就呢個啦，同底相除指數相減啊嘛。同底即係大家都係 A 啦，就係咁啦，將個指數相減啊嘛。咁啊詳細啦，咁你分子又係4嘅基數，分母又係4，咁啊分子搞好先啦，你 n+2啦，呢個係。分母就係唔使喐佢住啦 ，n 加嚟㗎嘛。OK，咁你又同底啊相除啦，而家係變咗係相除就相減啊嘛。而家咪相除咯，分線嚟㗎嘛。指數就相減咯 ，n+2 減 n 加啦，跟住加括號咯。OK，咁啊即係減 n 再減1啦。咁所以變咗就係 n 同 n 減咗啦，2減1咪剩翻1咯。咁所以又係4啦。OK，咁啊呢條簡單啦 A part。